清晨5點幾瞓唔着，睇下可唔可以迎來晨光第一線啦。因為呢，我肯定呢度係向東嘅，所以就即管試下睇望唔望到。我啲朋友呢，就直接上咗天台露天溫泉嗰度感受，不過佢哋都話冇啊，今日可能陰天，咁啊只好回頭揾周公繼續瞓覺好過啦。一直揾周公揾到9點鐘，然之後再浸咗一轉溫泉，就起身落去食早餐啦。小朋友一起身就食自助早餐啦。柏橋同 Uncle Auntie 成為咗忘年之交。離開呢個煙波四季飯店啦，而家出發去今日嘅第一個景點，暫時就落緊毛毛細雨，等睇下落車嘅時候使唔使笠雨褸啦，雨褸就帶定㗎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離開煙波酒店，拜拜。跟住就會去一個4分鐘車程嘅炮樓參觀。出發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哋已經登頂啦。其實呢度呢，離山腳就好短路，不過條路呢都相當斜。咁同埋呢，上到嚟呢，我就有印象喺好幾年前呢度我嚟過一次，跟住啲 friend 就話咁難行嘅地方，即係咁偏僻嘅地方，你竟然已經嚟過一次咁。但係呢度呢係靚嘅，好似一陣間我哋影嗰棵樹呢，呢棵樹啊都好靚嘅，咁所以就有印象咯。好使好用啊！叫個僆仔啊，僆仔幫手影相玩下先。佢哋一路行一路喺度探險，又講緊應該點樣影相會開心啲、靚啲，個景會好啲。咁其實呢，而家呢個山上面咧係落緊雨嘅，同埋呢超級凍。個個好朋友呢都馬上着返衫，連我件羽絨背心呢都派上用場啦。喺炮樓影完相之後，大家都驚天氣唔係咁好，所以呢就落返宜蘭市中心嗰度去易順軒買咗一啲手信、麵包啊咁樣，咁就返林口啦。所以今次嘅旅程呢，就叫做圓滿結束。呢個餅呢，就係柏橋仔買俾爺爺嘅手信，佢自費㗎。我哋同領頭帶隊甩咗，而家嘗試自己跟 Google 返屋企。不過因為係日頭同埋冇落，有落雨，不過好無雨啦，無雨，同埋天色唔係咁差，應該係可以嘅。嘗試一下，努力。準備上高速。往
互相通報位置，就好似一齊返緊屋企咁，感覺都幾得意㗎。哇！密雲有密雲嘅咧，個山咧，嗰啲霧騎住個山咁樣，幾得意啊！準備入隧道啦，雪山隧道。終於出嚟啦！啱啱用咗10分鐘時間嘅，咁佢呢度限速90，但我留意我哋係均速大約70嘅啫。咁啊，因為裏面今日都假期都係多車嘅，咁啊而家出咗嚟啦。原來仲有第二橛嘅，又入過啦。哦，駛返去台北市咯。準備返屋企嘅途中，仲有大約10分鐘，又是天盆大雨啦。所以呢，今日嘅晚間活動都係冇㗎啦，要返屋企煮飯食啦。今日嘅節目到此為止結束，拜拜。終於返到林口咯，咁啊收到號外消息，今日表弟冇人接放學。同場加映，表哥接表弟放學，而家佢哋去緊接表弟。表弟又好嘢喎，平時只係 FaceTime 見表哥個樣，今日一望到佢竟然認得，識得主動叫。維維你，阿柏橋你過去啊！維維，你等佢，你叫佢望表哥。表哥，你唔使拎書包，好貴啊！然後可以拿着，你扣住佢。哇，這隻好可愛！看媽媽，這樣，對，拿好。誒，你攬住啊，柏橋。好踢腳啊！畫面好溫馨喎，柏橋嚟台灣第4日，兩老表終於聚首啦〜